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講一講咧組合嘅，今次係第一講 combination 啊。咁組合咧其實咧都係同抽嘢有關嘅。咁以前都抽嘢啦，咁但係而家你抽得嚟咧係唔需要考慮個次序嘅。咁嘅情況之下，我哋就會叫做組合啦 combination。咁我哋睇一睇以下呢個例子。咁咧我哋有4種嘅生果啦，咁啊有香蕉、芒果、桃同埋草莓。咁咧而家有個人咧想喺呢4種生果裏面咧揀2種出嚟做餡料嘅。咁如果我哋用翻之前即係4種揀2種出嚟，我哋用4P2係咪？4個揀2個，咁呢個係排列嚟嘅。咁佢出嚟咧係有次序，係跟埋次序，即使 BM 同 MB 係唔同嘅。以前我哋計嘅4P2，咁我哋先睇一睇先。以前嗰4P2點樣數出嚟咧？可以係香蕉、芒果、芒果、香蕉呢個嗱，香蕉、桃、香蕉、香蕉、草莓、莓、香蕉。好啦，跟住過嚟啦，芒果、桃、芒果、芒果、草莓、芒果。OK， 最後尾草莓、桃，咁就喺呢度咁樣咧列晒出嚟嘅可能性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呢12種咧，其實如果作為做餡料嘅話咧，你見到實際上得6種啫。點解啊？因為 BM 同 MB 根本上係同一樣嘢。你係揀香蕉同芒果，同你揀芒果香蕉係一樣。我攞呢2種做餡料，即是話我哋唔需要理會個次序。以前4P2係有次序分別嘅，所以數咗2次。而家我哋咧唔要嘅呢2次咧，其實我哋只係坑佢做1次嘅啫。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就會認為呢2個係呢種嘅排法咧係唔重要嘅。即係喺組裏面，我哋分做6組啦，每一組其實都有2個。呢2個嘅點嚟㗎？其實咪2個 factorial 咯，2件物件佢哋自己嘅排列2個 factorial 啦。呢個唔重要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實際上要咁樣4種揀2個出嚟咧。呢種嘅組合數目咧，我哋會用4P2 over 翻2個 factorial， 即是6咁樣得出嚟啦。所唔同嘅就係我哋 P 係有次序，我哋就需要除翻嗰種嘅次序，我哋唔理嘅次序。咁我哋將佢咧一般化咁樣去講咧，如果我哋 N 件物件去抽 R 個出嚟，咁我哋今次嘅符號就叫做 NCR。依舊 N。我哋擺喺上面 ，R 擺喺下面嘅，即係喺上面嗰度咧，我哋有上面呢個咧就係有幾多件物件啦，下面呢個咧就係抽幾多件出嚟。今次我哋符號用 C 啊，咁 NCR 同 NPR 嘅關係就喺呢個算式度睇到啦。因為 NPR 咧係有次序可言嘅，但係呢 R 咁嘅物件嘅次序排列係 R factorial， 我哋覺得冇唔重要嘅，所以將上面呢個除翻 R factorial， 成條式就係一個咁樣嘅算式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日後 N 個裏面抽 R 個 NCR 就得啦。算式就係呢堆嘢啦。咁但係咧呢堆嘢實際上咧喺我哋計數裏邊咧唔係太重要嘅。咁所以咧可能大家聽落咧都有少少頭暈，係咪？唔緊要啦。咁話咧總言之咧，識撳計數機就 OK 啦。5C3你自己揾計數機撳下，應該出到10啦。5C2都係出到10啦。好，咁我哋最後尾做一個簡單嘅總結。到底排列同組合嘅分別係乜嘢咧？最重要就係之前嘅排列係又係跟次序嘅，現在嘅組合係唔跟次序，唔需要考慮次序嘅。符號之前係 NPR， 而家係 NCR。咁我哋咧做一個咁樣嘅練習去判斷到底係排列定係組合啊！即是簡單嚟講，個次序重唔重要？好啦，5個唔同嘅字元組成一個密碼。你認為個作為密碼次序重唔重要咧？當然重要啦。咁所以呢個屬於排列嘅。咁20個學生揀5個出嚟，係擔任唔同嘅職位喎。咁你認為嘅次序重唔重要咧？重要啦，因為咧你 ABCD 同 BACD 係屬於2種唔同嘅，因為佢哋擔任唔同嘅職位啊嘛。咁所以咧呢個屬於排列嘅。8種零食。揀2種去買，揀3種去買，次序重唔重要咧？我淨係揀咗3種啫，咁所以咧係屬於組合。考試期間將40名考生排成2行，
排隊，你見到排字都係排緊隊㗎啦，咁所以係屬於排列啦，次序重要嘅。20名學生裏面揀2個負責一個專題研習。咁而家我哋只係好似同佢分組，揀2個人，佢哋呢一組負責一個專題研習。咁 A、B 同 B、A 都冇分別，都係同一組嚟㗎啦。咁所以呢個就叫做組合啦。